Hello everyone，又我 Queen Cooking 啊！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庭小菜，相信大家喺出邊都食過噶啦，就係呢個小炒鑊腩。首先我哋洗好晒啲食材啦，預備好啦。咁啲銀魚仔呢，我哋就要洗乾淨、浸軟、沥乾水分。先將所有嘅食材切好晒備用啦，好多嘢切噶，呢個就係刀工啦。考下大家刀工啊！材料份量我已經打喺屏幕上面，片尾亦都有。小炒王嘅主角當然唔可以少得韭菜花啦。其他配菜可以按照自己嘅口味去配搭啦。我就喜歡用呢個中芹嘅。咁如果你哋唔食中芹嘅，你可以用西芹。我哋先做咗個銀魚仔先，熱鑊兩油。咁啲銀魚仔咧就將佢爆香咗先，爆到佢熟透啦，香脆啦。咁我哋先用個碟裝起佢啦，再加翻啲油落嚟，倒埋啲豬肉落嚟，再加翻幾片薑啦，一齊爆香佢啦，爆到啲豬肉咧變色啦，咁加埋啲蒜啦、蒜白同埋蒜蓉一齊炒香佢，炒到啲豬肉變色啦，再加埋啲大薑啦、紅椒啦，好多嘢加嘅，加洋葱啦，加2茶匙XO醬啦，再加埋韭菜花嘅頭1節啦。跟住再加埋嗰啲蒜葉啦、香芹啦，再加埋一齊炒啦，一路炒一路加，最後加埋韭菜花嘅後半截，咁一路炒勻佢啦，再加啲生抽啦、小極啦、魚露啦，同埋麻油都要嘅。最後加啲腰果啦、銀魚仔啦，一齊炒勻就可以上碟啦。做完㗎啦，係咪好容易啊？成個流程唔需要加一滴水，唔需要冚蓋，呢味餸就真係好正㗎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鍾意我影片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我一有新片出，大家就會睇到㗎喇。